置業大灣區，睇落揾香山好房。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我係香山好房 Kevin。咁呢期視頻嘅話咧 ，Kevin 係再接翻嚟三鄉嘅雅居樂柏里山，同大家去分享一間喺主露台望翻出去。咁主露台係東北向，望翻出去話咧會睇到三鄉當地嘅農田景，同埋話咧前邊呢一紮咧其實就係呢一個三鄉嘅呢個泉眼溫泉。咁呢邊望翻出去話咧，有睇到當地嘅村屋啊，同埋呢個田園景，望得會比較遠啊。咁前邊嘅呢個屋苑咧就叫做溫泉里潤怡居啊。咁前面嗰個位置咧就係前一輪時間 Kevin 同大家去分享嘅雅居樂新嘅客運站嘅位置，就係前邊呢度啦。好啦，咁依家接住落嚟跟翻我哋鏡頭咧，一齊入嚟睇一睇今期視頻，同大家去分享呢一間81個方，回到落嚟871尺，電梯中高層嘅兩房單位。咁而家我喺佢嘅餐客廳位置，餐客廳開間係有去到3A3，活動空間嘅話咧係有去到27個方，大概係有去到290尺嘅餐客廳活動空間，採用翻傳統嘅一個書廳，做翻兩房一衛一個廚房嘅一個設計。咁而家我哋俾翻鏡頭睇睇佢嘅入戶門先。咁呢一座大廈佢總層高係32層高，我哋係佢嘅19樓做翻一個平層咧係做翻2梯6伙，物業管理費係2蚊8一個方。咁呢個雅居樂柏里山咧係深受一路以嚟好多香港街坊或者澳門街坊去中意嘅一個新中式園林嘅一個小區。第一個咧，佢嘅地理位置會比較高，咁第二個話咧就真係佢嘅小區園林嘅話咧係比較靚仔嘅啊。咁睇到佢入邊嘅一個綠化啦、小區游泳設景啦同埋會所中心都係比較齊全嘅一個日常居住嘅配套。咁而家我哋再次俾翻鏡頭睇睇呢個單位先。入咗門之後咧，我同攝影師換翻個位置啊。咁攝影師嘅位置咧就係啱啱入門嘅位置。入咗嚟之後，呢邊咧係佢嘅一個餐廳、客廳、主露台。咁然之後咧睇到佢下邊嘅磚咧，呢個磚我哋其實係比較少見啊，拋光磚、條紋嘅拋光磚，做翻咧餐客廳包括房間都係呢一款磚不過入房間之前咧，佢都有做翻嗰啲黑色嘅過敏石。好啦，咁依家我哋睇睇佢嘅功能區啦。咁入咗門之後，左手邊咧就係佢嘅洗手間。咁洗手間得一個洗手間，但係都夠闊落都夠闊落。咁展開手嘅話咧，打開呢個手咧，都係有去到1.7左右嘅一個闊度喺呢度佢同埋佢嘅活動空間都 OK 仲有個乾濕分離可以燙翻去都得，係啦，好大嘅個星盤喺度。好啦，咁而家我哋再睇一睇佢嘅廚房先。咁其實佢嘅洗手間嘅門啦，同埋呢個廚房嘅門，以及陣間我哋會睇到呢個房間嘅門嘅話咧，係採用翻呢個紅色嘅係比較中式嘅個顏色。咁而家我哋睇翻佢呢個廚房啦。咁呢度咧係採用翻呢個長方形嘅一個廚房咁係有做到兩邊嘅操作台，同埋有一部咧百尊品牌嘅一個熱水爐喺呢度百尊品牌咧就係華潤燃氣旗下嘅一個公司嚟嘅。好啦，咁依家接住落嚟，我哋睇翻佢休息區。休息區2個房間，呢個係佢嘅4房間。4房間入翻嚟睇睇，4房間係有去到9.5個方，有一個 L 型嘅飄窗，上邊咧係有裝咗部冷氣。咁然之後呢個飄窗，我哋俾翻鏡頭可以出翻嚟睇睇。呢個飄窗嘅話咧，望翻出去咧，個景咧係會睇到三鄉當地嘅一個村屋嘅景會居多，包括前邊嘅三鄉嘅金融中心同埋呢個雅居樂新城嘅幸福時光藍城灣畔都可以睇到。咁呢個村咧叫做泉眼村咁三鄉係有2個大溫泉，一個咧就係中心溫泉，咁第二個咧就係呢條村嘅溫泉，叫做泉眼村嘅泉眼溫泉。咁係禮拜6日咧係好多
珠海或者澳門嘅街坊過嚟呢度浸溫泉嘅。咁當然呢幾日天氣熱咧就會少啲啊，冬天嘅話咧就幾多珠海或者澳門嘅街坊過嚟呢度浸溫泉嘅。好啦，咁依家講緊咧，我哋就會入到佢嘅第二個房間，亦都係佢嘅大房間。呢個大房間係有去到16.8個方，將近咧係17個方嘅一個休息區。咁同樣上邊咧係有裝咗部冷氣喺呢度。咁依家我哋俾翻鏡頭睇睇呢一個房間望翻出去景又係點樣？咁呢個房間望翻出去景咧就會望得會比較遠。咁係同對面嗰啲屋嘅樓間距咧大概係有400到500米左右㗎。咁夜晚嘅話咧，其實望翻出去都有唔同嘅景啦，有呢個當地村屋嘅夜晚嘅夜景，同埋前邊嗰條坦洲快線嘅一個有車仔行嘅一個火龍咁嘅一個景。咁呢個方向咧係一個東向，所以朝頭早咧係會有太陽會曬入到飄窗嘅呢一個位置嘅。咁頭先咧，我哋就睇咗呢一個81個方，圍到871尺嘅兩房單位。咁呢度咧係雅居樂嘅二手物業。咁喺景觀方面嚟講咧，就會望得會比較遠。同埋話咧會睇到當地嘅一個農田景。咁喺呢啲單位實用性係比較高，因為佢嘅餐客廳可以睇到比較闊落啊。咁而家係有擺咗呢啲比較簡單嘅家私，都係比較新少少嘅家私，似呢個茶几同埋梳化都比較新，同埋係佢嘅電視呢個背景牆呢度咧都有做埋一個新嘅護牆板，同埋做埋啲格柵嘅一個裝飾嘅。係啦，咁現時呢個單位業主掛牌價係63.8萬，當然呢個價錢係可以傾嘅。咁如果你都感興趣喺三鄉呢度揾翻一個細單位，然之後可以睇到田園景，咁價錢嘅話咧又唔會好高，就可以拎包入住嘅單位，咁呢個單位可以諗一諗。好啦，咁今期嘅分享咧就到呢度，我係香山好房嘅 Kevin。咁如果你都意向三鄉呢度置業，可以試實翻 Kevin 揀翻幾套啱你心水嘅好房單位供你參考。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